今次星島地產網帶你睇地盤嘅新盤係喜亞，物業位於長沙灣寶安道18號，發展商為香港房屋協會。喜亞分為2座，樓高36層，單位數量有327伙。喜亞嘅西面係美齡中心，地鋪主要以車房為主。物業嘅南面有靈順道遊樂場同埋樂蓮花園。樂蓮花園下面有便利店同埋幾間嘅補習中心。喺喜亞嘅北面，我哋可以睇到個好大嘅足球場同埋李井屋遊樂場，而後面亦都緊貼住有李井屋村。貼住喜亞嘅就係中聖書院，而隔離亦都有嘉利大廈同埋寶華大廈。物業西北面係李井屋官立小學、李井屋公園同埋漢花園。喜亞附近亦都有幾間嘅餐廳食肆。落一條街，靈順道有超級市場、寶禧苑商場、藥房、麵包鋪、便利店等等，方便居民購買日常用品。而連接喜亞嘅交通主要係巴士，行多一條街就會見到有長沙灣地鐵站。而家我哋聽下附近居民嘅睇法。你覺得呢度嘅附近嘅環境點啊？都算你覺得呢度啲空氣質素有點啊？空氣質素麻麻地啦，都好多車經過。咁你覺得呢度附近嘅交通咧？交通都方面係出翻去邊一度方便啊？真係好多地鐵方便㗎。即係你覺得呢度附近地鐵方便？咁你覺得呢度附近買嘢方唔方便啊？都方便啊，有環球啲啊，咁你最主要都係落翻嚟呢度買嘢啊，定係要出翻去望嗰個？都係喺呢度。可能有時有好多車經過，所以會有啲有好多車走附近。你平時坐咩車出入㗎？巴士同埋地鐵。你覺得呢度附近嘅環境點啊？OK啊，係加錢比較深。咩啊？特別出邊有地鐵。咁呢度買嘢又方唔方便啊？買嘢都好方便㗎嘛。而家就帶大家睇多次喜亞附近嘅環境。今次喜亞嘅介紹就嚟到呢度，遲啲再為大家介紹其他新地盤。拜拜。